本期嘅意粉食譜繼續係異國料理系列。今次我哋嚟到美國，作為美式意粉嘅經典代表，番茄熱狗意粉材料簡單，製作方便，堪稱懶人食譜嘅典範。至於意粉方面，我哋選用咗嚟自意大利嘅意粉品牌 Pasta Bolsolasco。Pasta Bolsolasco 生產嘅意粉精選高品質小麥，使用傳統青銅模具人工手製。而家為咗令每位顧客都可以更具性價比咁體驗到高品質意粉嘅魅力，我哋聯同品牌方特別推出全場意粉限時特惠，歡迎大家點開評論區嘅鏈接購買。首先，我哋簡單處理一下食材，將熱狗切塊，洋葱切粒處理。跟住我哋就可以先煮好意粉，往鍋入面加適量嘅海鹽，將意粉煮大約8分鐘，留起備用。往鍋入面加橄欖油，將熱狗煎到兩面焦香，然後夾起備用。唔使洗鑊，夾切好嘅洋葱粒，繼續翻炒至洋葱軟化。跟住往鍋入面夾罐頭番茄、番茄膏同埋適量嘅煮麵水。將醬汁煮開之後，灑上番西碎，再用砂糖、海鹽同埋黑胡椒進行調味。最後加我哋煮好嘅熱狗同埋意粉，將醬汁收到你中意嘅黏稠度。上碟之後，再灑上巴馬臣芝士碎。今日我哋呢道經典嘅美劇名菜就算完成啦。